我哋为佢哋感到骄傲。喺今晚嘅晚会未开始之前，我哋有几位朋友好想将一只歌送俾啱啱离开我哋嘅一个我哋挚爱嘅朋友，一个歌王，我哋永远嘅影帝哥哥张国荣先生。轻轻笑声在为我送温暖，你为我注入快乐强电。轻轻说声，漫长路快要走过，终于走到明媚晴天。声声欢呼跃起，像红日发放金箭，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现。轻轻叫声，共抬望眼看高空，终于青天优美为你献。拥着你得出温馨再涌现，心里边重燃志气，梦未固然。今日我与你又是肩并肩，当年情此刻是添上新鲜。一望你眼里温馨已通电，心里边从前梦一点未改变。今日我与你又是肩并肩，当年情再度添上新鲜。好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和田惠美。和田惠美今日嚟唔到，但佢有兩件事希望我可以同佢講嘅。第一樣嘢，第一件事佢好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佢。第二件事佢想講佢好懷念張國榮。多謝 ，thank you。首先多謝星號電影公司跟住就係移動空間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最後想多謝嘅有四個人啦。第一個係張藝嘉小姐，因為佢教咗好多嘢。第二個係易東升先生，因為佢係第一個俾我做導演，教曉我咩叫編劇，咩叫拍戲。最後嗰兩個，第一個係我太太楊善玲小姐。佢幫咗好多嘢啦，包括後期幫我寫埋劇本。最後一個想多謝嘅係張國榮先生。